你哋好，大家好，我見過你好。你好啊。喂，嗱，以前我哋喺政府呢行咧，成日講或者開口埋口，我哋都有大食大啊嘛，係嘛？有大食大就係梗㗎係啦，嘛？冇大食老差，我哋嗰陣時就。喂，而家呢一鋪陰啲陰喎。陰啲陰，出咗㗎咯喎，嗰個結果就係話有個處長級啦，就同埋兩個首長級啊，咁啊跟住就有兩個即係物流處呢度咧係要為呢件事負責啫喎。係冇錯。咁啊處長唔關事喎。係咯，頭先你就應該噏錯，因為處長就唔關事。係啦。就係大問題下邊咧，即係有三個政府官員，即係都係有其中一個去到其中一個都去到首長級㗎啦，咁樣。嗱，咁啦，我又唔講呢樣嘢住啦。我哋都講過咧，就係話，喂，我仲有3-2年咬糧嘅喎，你唔好搞我喎。你有乜嘢？你同下一任講喎，有咩要改善嘅嘢嚇？要改呢樣，要改樣。我多謝你，你同下一個講。你俾我安全過渡，係咪咁啊？但係你呢一單唔係改。係啦，呢啲係正常恆常嘅嘢嚟㗎嘛。冇錯啦。你一日未離職，你嘅恆常工作都係要做㗎啦。係啦，嗱，我哋想講咧就係話，喂，嗱，正常我哋啲老闆都會咁，喂，老友，搞得掂你自己搞掂啊，唔好講俾我聽啊。你搞又冇得講嘅，到最後你都要即係都係你簽名。咪咯，你責任承擔啊，大佬啊！好簡單啊，唔係睇你邊，睇你嗰單咩啦。譬如你買即係訂購嗰瓶水，喂，咁咪今年要飲啊，大佬，留翻下任，咁我今年唔使飲啊，咁唔得㗎嘛，唔係啊，即係喂你我哋阿2、阿3嗰啲，喂你簽得啦係嘛？你搞得掂就唔使話俾我聽啦。有冇聽過啲咁樣？都唔係，你可以咁講嘅。咁但係問題到最後你都要吸引嘅，即係你都到最後你都要。好咯，咁咪要承擔咯。你問都唔問下你咁樣又係嘛？你簽名落去係嘛？即係等於嗰個即係譬如台灣柯文哲咁，喂嗰個即係市長章咧有 A 章、B 章、C 章、D 章㗎嘛。咁啊喂有啲咧就 D 章咧由某一級就代佢就搞得掂㗎啦，即係叫代行啦，咁啊得㗎啦。咁但係淨係香港又好似冇㗎喎。喂，有 A 章、B 章、C 章啊，冇啲咁嘢㗎喎。喂，同埋我好相信咧，呢啲嘢如果係外國嘅民主地方啊、國家好啊，喂呢啲情況嗰個首長都鞠躬下台啦。唔係咁，佢而家都同鞠躬下台冇分別㗎。喂，但係佢係被鞠躬下台咁解啫嘛。但係對佢冇損害喎。有係嗰個章㗎喎，冇咗個勳章，大佬。你自己做過啦，係嘛？咁但係又咁講，如果佢喺佢個職責上面冇明顯犯錯，咁佢冇受到一啲即係真係刑責嚇，即係真係要坐監嗰啲刑責嚇，咁又都唔出奇嘅。即係如果你啲即係舉個例，你作為即係舉個例啦，你真係作為市長，你個副市長貪污，做某嘢出嚟，咁個市長負責當然負責啦。但係咁係咪要個市長坐監咧？咁啊唔一定喎。咁啊邊個做咪邊個坐監咯？咁但係個市長係咪都有啲責任咧？都應該有啲責任，但係不至於去到刑責咁解啫。咁而家物流處處長佢就被退休啦，即係大家都覺得係啦。咁本來有個紫荊勳章都搣咗佢啦，但係就冇進一步刑責啦。咁某程度我又唔覺得佢即係太過離譜啦。我唔可以話佢啱，我唔係讚佢，即係但係又唔可以怪責佢話佢做得好離譜啦。我自己我個人覺得就係咁樣咯。嗱咁啊，而家呢3個點樣搞咧？呢3個我諗嗱，即係骨頭啦，真係即係肯定揾佢嚟祭旗㗎啦。就算唔係佢都係佢㗎啦。係啦。佢至於佢3個下邊，其實係咪有啲人都關事？咁嗰啲人會唔會偷到雞走得甩咧？哎呀，有人頂啊！咁有3個揞咗咪算咯。而家睇個勢都係啦。咁嗰3個肯定拎出嚟祭旗㗎啦。因為你指名道姓咁滯啊，因為咁你個3個實拎出嚟祭旗㗎啦，冇得走㗎啦，真係。嗱咁樣咧首先咧就話會作出懲處啦，咁啊紀律聆訊啦，2個就剩翻嗰個咧就有匯報嘅，咁啦但係警覺性判斷力都不足，係書面警戒。
咁樣，咁啊3個人咧都會嗰個每年嗰個增薪點咧都會暫停喎。同埋個花落花咗呢啲係啊，升啦。嗱，因為咧我哋呢個影響好大啊。係啊，冇錯，我哋行業裏邊咧慘過你坐監啊。係啊，我哋行業就係咁樣嘅。如果你真係個呢條文係有咁嘅情況咧，係真係會影響嘅。梗係有影響。係啊，因為咁啊，即係到你退休嗰日，你都少咁幾點㗎？係啊。咁你諗你即係如果佢哋。如果佢哋仲係有得拗長糧㗎，哇！影響深遠啦，大佬，影響幾廿年㗎，老細。咁不過而家應該就佢哋後面嗰啲未必即係仲有長糧。嗱，首先就係話點樣講咧？其實係遲1年嘅啫。但係嗱，如果佢13年到咁咪係咯？你到最後個長糧係計最後嗰年㗎嘛？係啊，唔係佢遲1年，即係14年先到啫。係咪即係講你點都係？我唔理你到最後嗰年畢業嗰年，你就係少咗一點，就係以後都係永遠都少一點㗎嘛。除非你2年後我突然間好叻，我跳點。咁咧，如果當冇啦，咁但係你冇乜機會跳點啦，即係講個快佬花咗入咗再升都成問題啦，唔燉你冬菇都俾面你啦。咁你即係我唔清楚嗰3位3位會唔會有長糧嗰樣嘢啦？如果有嘅話，真係影響深遠㗎。喂，如果佢100歲，咁咪大件事啦，即係收息40年嘅大佬。因為我哋計就係你曾經係攞到最高嗰點去計嘅。一定係係你退休嗰年用嗰個。成一個 factor 去俾嗰個長糧啊嘛，咁如果你少一點就以後都少一點㗎啦嘛，甚至而家你咁樣搞一搞，以後都唔好講升啊你都唔使諗啦，你本來有得升變冇得升啦，咁你個退休金咪已經好多㗎啦。嗱，不過如果佢係已經唔係有長糧嗰啲，已經攞咗㗎啦，或者已經係到咗頂啊，係啦，已經頂咗頂，正常都到咗頂㗎啦。即係你喺嗰個職級裏邊，我話13年咧應該就到咗頂。喂，嗱，問題你話其中一位係首長級喎，嗱嗰個首長級肯定唔係頂點啦，因為首長級佢都未到啦，因為陳家信都未到頂點啦，何況佢係咪？唉，好啦，喂，咁第2壇嘅今日喜人民啊南丫海難嗰度咧，呢個係真係喜人民真係。喂，最主要我真係覺得嗰個水密門喎，係嘛？嗱，以前先講過就話係好大影響嘅，即係我話個影響係咩咧？即係對呢個船咁快速去沉，同埋係有冇可能頂到啲有水警輪啊或者其他嘢可以做到幫到手救到人咁樣㗎嘛？講真，有個水密門，你頂多10分鐘就係10分鐘。係咯，你喂10秒就10秒啦，大佬。冇錯，唔好話10分鐘啊，頂多10秒就10秒。喂，10秒可能死少好多人。係啊，喂喺下邊嗰度擒到上嚟同埋如果你問我個有水密門度，所以點止10秒啊？真係可能爭幾分鐘啊！幾分鐘啊，足以唔知救到幾多人。冇錯，你走咗上嚟攞到水泡，你又有救生衣嘅話，喂落去，喂你可能漂得2個鐘都未有事啦，係咪？就算唔係你起碼喺下邊爬到去水面，飄下，你都有得頂喎。冇錯。但係個問題你未爬到出嚟，啲水去唔晒佢攞。咁你就跟隻船一齊沉落去，冇得救喎。咁呢個而家就咁嘅情況，點喂以前啲專家講過嘅喎，點解而家又推翻晒㗎啦嚇？話呢個唔係問題喎，係合乎規格嘅喎咁喎。即係佢，我覺得佢係一手重一手輕咯。即係水密門嗰度佢又好似噏得輕咗。係。咁但係咧，誤殺嗰度啊，誤殺就好似好得好重咯。係。咁嗱，你問我嗱，我又衰啊，我衰格嘅。喂，嗰兩個船長唔係政府人嚟嘅。咁係啊。如果你話佢反正都㧬佢喎，我㧬佢死咯。喂，水密門嗰樣嘢。唔查得㗎，一查咁你又海事處有船廠咁你點啊？唉，真即係咁，所以咪就係啲家屬都好不滿咯。係，喂嗱，我好覺得咧就話而家咁樣你就挫死咗嗰2個船長，就乜都賴晒佢事。喂，講真，如果嗰個水密門係唔關嗰2個船長事㗎喎。係嘛？即係佢係有揸船嘅啫嘛。係，你可以話咁，但係你驗船就批准我嘅隻船合規格我係照揸㗎咋，係嘛？咁你但係水密門你嗰度就我覺得會唔會又有啲官相衛啊？即係唔好查啦，海事處嘅嘢查咩啊？好大鑊嘅，搞下搞下，辣到啲唔應該辣嘅人啊，唔好啦咁，即係呢個拍戲劇情嚟㗎咋，我亂噏㗎咋，你唔好信下，即係咁我唔知啦，咁但係問題有人咁諗，你阻止唔到㗎嘛，係咪先？尤其是係
即係呢啲死人者家屬啦。係啦。咁同埋佢，我都有睇報道啦，就嗰個佢講到個誤殺就好嚴重啦，跟住就喺個庭上面就嗰啲死者個名就逐個讀出嚟啦。我又奇怪，你咁樣讀出嚟又冇二次創傷嘅咩？啲家屬係咪同意你讀嘅咧？你讀咗係咪會影響到我咧？我係家屬係咪可以話哎呀你咁樣創傷我，你唔好讀啊？咁呢個宏福院又唔讀得咧？唔係我真係我真係唔讀得㗎。咁人哋都係咁讀啦，家屬呢個我唔讀得㗎，咁咪二次創傷啦。喂，10幾年啦，嗰啲家屬都好創傷㗎啦，咁你又二次創傷，你又再創傷得一鑊，咁你話小雲冇嘢，咁又點啊？咁你逐個名讀喎，頂你個肺，咁點啊？喂，即係有陣時雙重標準咧，做人嘅嘢就係梗㗎啦，但係唔好咁離譜啊嘛，我覺得啊嚇。嗱好啦，我哋講咗2單啫喎。係。跟住咧，嚟緊啊，未知係點？呢單可能會好啲，就係醫務委員會嗰個聆訊啊。係。拖咗15年，跟住撤銷嗰個啊。係。終於傳媒嘈下，個嘈下，呢個嘈下，喂，開翻庭㗎噃。係。會係真係做個聆訊，希望咧呢度好啲啦。因為有乜可能係你哋嗰個文書嗰個來往引致到延咗15年，你就話取消聆訊？係咪咁樣講？終止聆訊啊嘛，因為拖得太耐啊，對大家都唔公道啊嘛。咁真係唔公道啊！你對嗰個受害人真係唔公道啊！你咁樣唔審就對個醫生好公道啊！係冇錯啦。咁啊點解要搞15年咧？因為你拖啊嘛。跟住拖10年，或者拖太耐就唔好公道咁，自己你講晒啦。係咯。咁我樣嘢單嘢都拖下拖到又話拖太耐又唔公道，咁啊咩都唔公道，咁啊唔使做啦。係咯。嗱咁呢壇嘢就做緊啦，我哋都不便置評啦。希望但係咧，我又想咁講。就算你去到法庭都好，尤其是啲醫療新聞專家嘅事真係即係100單都告唔到單嘅，因為嗰啲醫傷衞又好咩衞又好啦嚇，咁啊都幾難告嘅。你亦都好難揾到一個真係好有力而真係肯出頭同你幫你手去打。咁因為佢係咁樣嘅話，佢自己又話：咦，我又唔使撈喎，大佬，咁點啊？咁即係即係你呢個例子太多啦，都唔。喂，講少少數字啊！原來咧過去咗5年咧，醫委會啊總共處理咗8700宗投訴嘅。係啊，當中咧7000宗咧，即係仲有1700啫嚇，就係駁回嘅，未能夠跟進啊，冇進一步資料啊咁樣嘅，即係庭都上唔到。係啊，冇開，係就話就已經係唔使開啦，即係封咗啦嚇。咁啊，跟住有1500宗咧就無需研訊小組進行研訊嘅，冇錯。最終咧就得221宗就真係開波嘅。開咗波又嗱，你講埋喎，嗰220都開咗波，最正有冇咧？有冇人 high 咧？有幾多人 high 咧？8000幾都得個200幾，真係開到庭嘅啫喎。就算俾你開到庭，有幾多入得到咧？呢個數字冇公佈，但係唔使講啊，因為都唔使講。心照啦，大家知啦。喂，記唔記得係咪早2-3個月有個整容醫生啊？係嘛？就老人痴呆喎。咁點都得㗎，冇所謂啊，咁點都得咯。我唔記得咗，唔記得咗，喂，唔記得咗你又唔覺得人嘅喎？我都唔記得咗，真係唔記得咗㗎嘛，年紀大啦嘛，80-90咯嚇，咁啊行都未行到啦嚇，真係咁啊！佢都唔記得啦。乜佢因為佢冇辦法㗎喎，如果佢醫生證明佢唔記得，佢係冇辦法出到庭，亦都冇辦法喺庭上面作供。我都唔知自己邊個。如果佢喺庭上面作唔到供，咁你個聆訊就唔係冇意思，係對佢唔公道喺法律上邊。佢講解唔釋唔到，即係佢係啦，咁佢變咗一個好唔公平嘅審訊，咁就咪撤銷咯，嘿，好簡單啫。喂，最後啦，嗱，希望呢壇嘢又可以水落石出喎，宏福院喎。係咪啊？睇下點啦，希望係啦。嗱，自己心點解會嗰個燃燒咁快？點解會燃燒咁快就唔使開庭？我都知點解話嘛，星哥。點解又冇警鐘響？點解又話點樣嗰啲就唔知啦。但係問題你話點解燃燒得咁快就唔使問啦係嘛？大家睇到有眼睇㗎係嘛？其他嘢唔知，轟轟聲啊！點解冇咗警鐘唔知？點解啲發泡膠？我呢個就可能真係要查啦。邊個站？
但係點解燃燒得咁快就唔使問啦嘛？ Okay，大佬，大家都睇有眼睇㗎嘛？或者係成個救火程序咁樣係咪就係咪啊？救火程序大家都覺得啲前線嘅消防員真係好努力嘅，呢個真係要讚揚嘅。但係後邊嗰啲嘢，支援嗰啲點解有？點解要咁樣令到佢哋咁辛苦、咁痛苦救得咁辛苦咧？咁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因為真係啊，話幾日㗎啦，即係佢哋係咪2日幾啊嘛？咁喂，我哋好講啦，以前我哋學都係咁嘅。嗱，譬如你前面2個揸喉嘅，真喺度肥緊啦嚇，咁後邊係有嗰個 cover， 有水 cover 嘅喎。呢個即係有水啫，呢個真係唔係你明我意思嘛？前面2個喺度踎，後邊咧有把水遮咁樣有條喉咧笠。係啊，如果唔係嗰兩個揸手喉嗰個都頂唔住㗎。頂唔住㗎。咁喂，後邊嗰個唔使好專業啫，你揾我都得係嘛？咁你揾我都 OK 嘅。係啦，我都可以頂住啊嘛。我唔係肥啲火啊，肥啲人啫。係肥啲人啫嘛，喺個頭殼頂度。係啦，就唔好兜我兜面肥落去，喺天度咪淋下肥係啦，等佢降下溫。冇錯啦，喂，跑步都係咁啦。我哋如果夏天比賽，我哋都有呢啲水簾㗎。係咁我哋走過，咁都係幫到手啊！你唔使好專業都幫，唔使即係辛苦到咁樣啊，係嘛？我話真係想死咁喎！如果你2更3更都係咁喺度頂嘅話，但係都佢哋即係你見到即係都真係要讚揚嗰啲前線嘅消防員嘅。冇錯，真係啊！尤其有位仲犧牲咗添啦。係啦，冇錯啦。真係呢啲係好令人唔開心嘅事。咁啊，一啲人為嘅錯誤令到啲前線即係咁啊，梗係有問題啦。係啊，咁啊真係啊，好多即係你講到咁咧，就係話喂我哋以前去救即係行山啊嗰啲嘢咧，又真係都好危險嘅嘢，去3更半夜啊或者點樣去做？因為最近原來琴日定前日啦，又有個係咪中國人啊偷咗入去富士山夜晚啊？唉，周圍都有啦。哇！等人哋3更半夜去揾喎，周圍都有，大佬啊，尤其而家喎，大風大雨大雪，要做啲咁嘅嘢，點喂你醜唔醜㗎？點會做呢啲喎？永遠都冇人理㗎，即係冇人覺得有問題㗎喎。佢哋即係繼續，唔係佢哋繼續做呢啲嘢咯。哦，嗱，我哋香港又係啊，我突然間我都係啦，嗱，所以你唔好話國內人，香港人都有啲係咁。嗱破邊洲啦，乜都有啦，破邊洲嗰個好似唔係咁，都係國內嘅。國內人㗎。咁但係問題你即係早幾年啊，即係大帽山啊，係啊，獅子山啊，嗰個阿姐姐啊，要上山都係嗰個香港人啦，都咪係咁。喂，破邊洲先精彩喎，之後1-2日仍然係伸隻腳出去㗎喎。冇錯。哇！即係航拍影到佢哋，冇人係受到教訓嘅，佢哋係唔覺得有。仲要人山人海喎，你望見到佢跌咗落去係佢問題啫，我啊冇問題嘅 ，OK。我見到我哋都驚，喂唔係啩？嗰度企咗咁多人嘅，可唔可以咁啊？真係好危險。喂，點算啊？即係離遠望到都危險，講真啊，真係。喂，可唔可以收錢啊嚇？轉入去嗰度收到好貴嘅，跟住整好啲嗰個樣嘢。限制啲人入去得唔得嘅？又唔得啊？唔得嘅。哦，即係嗱，其實咧限制唔好俾人入嘅啫，係嘛？咁你要安全起見，咪唔好俾人入咯。係咯，但係好多唔俾入都入㗎嘛。咁你咪買，咁你唔俾入都入嘅，即係喺架上面你個即係個管理嘅執法。有個罰則啊，執法啊咁咯，係嘛？冇錯。我哋香港政府啊，拍段片啊，都可以去到獅子頭㗎，揸住拐杖。係咯。個 BB 啱啱行都可以去得㗎，你有冇搞錯啊？你個意識係點啊？即係。但係問題，又咁講，即係如果你太過嚴謹咧，有陣時就可能會矯枉過正嘅。係。即係嗱，有啲即係舉個例啦，你破邊洲如果你小心啲，咁你唔好話做啲危險動作，咁其實我都覺得 OK 嘅。但係問題你話喂，就好似佢哋咁又伸隻腳出去又唔知點咁啊，梗係危險啦。嗱，但係問題如果你捉得太嚴，舉個例，咁你唔通獅子山獅頭唔俾人上咩？咁你制唔制啊，星哥？喂，其實即係嗱，獅頭係話係啲路嗰度係話咗唔可以再前行嘅喎。係啊，但係問題嗰啲路係咪真係危險到行唔到咧？又唔係嘅喎。嗱，問題係獅子頭即係而家講緊你喺獅頭嗰邊上就上得嘅，喺背脊上都得嘅。獅尾嗰度咧，佢話危險唔俾上，但係其實
以前從來都係一條行山路線嚟㗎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嗰度完全俾人行，喂咁你我又覺得 over 咗喎。同埋你話喺嗰個原本獅尾上獅頭嗰度，其實就正常人你即係正常人係其實就冇乜大問題嘅。但係如果你即係矯枉過正到完全俾人行，你又抹殺咗嗰個天然嘅風景㗎嘛。咁但係問題係，如果你喺獅子山嘅側邊嗰塊面嗰度爬上去，咁你嗱，除非你係有一啲專業嘅有繩啊，有繩。咁但係問題你如果有個專業嘅人士係咁攀石上去，其實都冇問題，你只要做到安全得㗎啦。但係你永久禁止任何物都唔俾爬，咁又好似 over 咗喎，唔係辦法㗎喎。咁但係當然你上獅頭正常你安全嘅地行，我唔會覺得太大問題。但係你話完全嚴禁佢，完全掂都唔俾上都唔俾上，咁又太過分，係咪？咁啊，所以即係點樣攞個中間攞個平衡咧？啱啦。嗱，我自己咧就好覺得咧，譬如有兩個地方咧，其實你都要小心嘅。雖然唔係話拉咗線，譬如蚺蛇尖。係咯，嚇嗱，你千祈唔好孭重嘢上去啊！你真係以前我哋要過2日嗰啲背囊，你唔好啊！真係，因為碎石啊，仲要睇下你喺南脊上定北脊上啊，北脊又再危險啲。係咯，咁但係問題你唔通封咗佢，唔俾上南脊先，喂咁唔得㗎嘛？咁我哋建議就係喂留翻1、2個喺度，你看住啲嘢啦，你沿路上去沿路翻落唔玩啦，坐住落嚟都得。咁另外咧。孖崗山，我哋落去赤柱嗰度，好恐怖啊！係啊，嗱落去赤柱，即係臨尾啊嚇！如果你喺陽明山莊或者大潭嗰度啊，臨尾落去嘅時候咧，哇！你真係好似即係超過45咁樣。但係嗰度咧就一濕啊！你真係係啊，但係嗰度就好啲，嗰度就條路鋪好靚嘅，係急嚟嘅，即係好實際，就唔係碎石，係啊。不過咧，孖崗山你真係哇頂，即係上落真係攞你命嘅啫。係啊，你喺呢個山度望過，嗰個落去就係啦咁。哇！最慘你行到一半唔拖唔水啊！你爬埋去又唔死，哇！行10步你就腳都軟，真係行極都唔到。孖崗山攞你命啊！所以真係㗎即係尤其新開始行山，入去我哋退咗休啊，開始話行。我覺得都係要量力。呢啲真係唔好制，量力而為啦。咁真係你唔好太危險到，你真係自己真係唔好太做。但係你話喂嚴格執行，呢度唔俾，嗰度唔俾又唔得，又唔係太好嘅。即係等於嗱，你問我，喂以前你上華山你點上啊？20幾年前爬鐵鏈嘅啫嘛。喂而家啲石級整得好靚啊，啲鐵鏈唔俾你掂嘅。喂咁你又覺得好冇癮㗎嘛，星哥係嘛？你同唔同意啊？咁你話爬鐵咧危險啊？我夠知危險啦，但係你少少都咁上，咁喂幾百年來啲人都咁上㗎啦，咁點啊？以後唔俾人上啊？咁但係而家真係唔俾人用個鐵鏈嗰邊上喎，咁點啊？咁但係你又失咗個意義啊嘛，所以即係中間點攞個平衡啊，難一啲嘅。係啱啱講開香港，你一講華山，我以為講上水嗰個添。上水華山都好遠㗎，你有冇揸過車喺華山小徑咁啊？揸下車你都好急㗎，冇問題，因為咧。我哋講下邊有個靶場嘅，我哋就要上去 check 旗嘅，即係行上去啫。有時飛直升機啦，咁啊有時車啦。即係我哋啲車友咧就揸架電單車喺華山小徑，又即係由上水上就喺平時落翻去嘅。不過如果你夜晚行嗰條路，唔係你成隊車隊小心啲啦。咁樣你話一路望住都得嘅，有光啊，因為大家即係有照應 OK 嘅，但係。你又去到嗰度又亂咁嚟嘅，咁梗係危險啦。但係你話封晒佢，以後唔俾車上咧，咁你又失咗一笪可以即係其實啲車係啊，真係我哋香港嘅資源嚟㗎嘛。好靚㗎，華山小徑好靚㗎。你揸下車即係你揸架電單車而有一隊車隊，因為有照應嘅，咁都幾值得行下㗎。呢個都真嘅。好啦，喂，去遠啲啦喎，美國啦喎嚇，喂。自從搞掂個委內瑞拉嗰個，我諗緊係下一個係乜嘢喎？哇！佢好多火頭喎，想係嘛？即係佢好有自信喎。係喎，我知道咁講啦，好有自信喎。喂，但係真係行唔行得通嘅咧嚇？真係唔知喎。嗱，首先講下伊朗先啦，因為我哋本來準備咗好多資料嘅。嗱，喂，伊朗我成日覺得背後係有勢力嘅，即係有先搞到咁大鋪嘅。咁好啦。而家呢個大鋪過咧，應該就幾千人死咗㗎咯噃。
係嚇咁當然啦，最出聲巴列維啦，係嘛？巴列維王朝嘅後裔啦嚇，出嚟執計啦，希望佢哋想復辟啊嘛，係嘛？咁好啦，真係復辟㗎佢哋，因為係佢以前係國王嚟㗎嘛，冇錯，即係巴列維王朝啊嘛。冇錯啦。咁特朗普就話到哇，我嚟㗎啦，嗱你咯噃，我等埋隻航母艦翻嚟㗎咋，我嚟㗎啦噃，即係咁㗎咯喎，去到咁哈梅內伊就話講咗幾個禮拜㗎啦，係咯，話走佬啊嘛，又話去走佬俄羅斯，又話走佬去中國，咁啊講好耐，但係而家冇喎，好穩陣喎。喂，咁嗰幾千人白㗎咯喎，走咗幾千人，即係如果喺呢啲咁嘅事件，就可能對佢哋嚟講係碎紙嚟嘅啫。唉，喂，大佬，你記唔記得當年我哋祖國即係一個口號都幾千萬啊？嗱，伊朗唔知點樣收貨啦，應該就有得佢就咁。即係對一啲極權咧，就都可能係碎紙嚟嘅啫。當年我哋都幾千萬都係咁啦。OK，唔好話幾千啦。咁即係我唔係話幾千，即係幾千唔係人，即係佢哋去到佢哋嗰啲位，幾千人對佢嚟講，可能係真係九牛一毛會鋪。佢哋都真係未必會咩嘅，即係對我哋嚟講，梗係喂一條命都係一條命啦，都係非常重要啦。但係即係去到一啲，即係嗰啲獨裁到即係幾千，就對佢嚟講，真係，喂大佬200萬上街當冇嘢啦，好幾即係即使唔係生命啦，即係幾千人上街表達意見都當聽唔到啦，有乜嘢啫？嗱，咁我又會覺得美國去搞委內瑞拉即刻有着數喎，即刻翻嚟咯喎，冇着數點解要買1000萬桶喎？梗係啦。喂，但係我有咗呢度都未搞掂喎，跟住我仲要揾美國石油公司點樣去繼續揾錢喎？梗係咯，去美國點樣繼續搞掂佢喎？係嘛？作為一個商家嘅思維嘅總統，哇冇着數點會做啊？係啦，咁嗱呢度已經好多友翻嚟咯，仲打伊朗做咩咧？係嘛？咁伊朗可能嗰條數仲大咧，你唔知？嗰條數仲大，你知咩？我唔知啊，我知我做咗商家佬啦，梗係。我估啫。咁格陵蘭咧？格陵蘭梗係更加勁啦，唔係點會吹得咁行啦？梗係有啲嘢。點算咧？冇乜點算，就放咗風先。開天殺價，落地還錢啦，老細。好啦，或者呢番説話真係點樣講嘅咧？佢講過即係總統啊，講過，喂，你唔俾諾貝爾和平獎我，咁我唔和平㗎啦。哇，咁都得㗎？喂，係咪我又可以咁講咧？你不嬲都咁講㗎啦，我不嬲咁講㗎，係啊。喂，你做乜唔俾好市民獎我啊？我咪做賊咯，係嘛？咁我咪係啊，梗係啦。咁樣啊？哇！呢啲邏輯真係點算啊？你除咗你話揾錢，你每一樣嘢都係揾錢㗎喎，係嘛？你而家搞到而家你點樣加稅？點樣點樣要嗱，問題係佢揾錢得嚟係為咗美國人民嘅福祉。講到係咁啦，係嘛？咁嘅時候你又吹佢唔漲㗎喎。嗱，我揾錢都係我自肥嘅，咁你可以鬧佢喎。係啊，我所謂點都好，我係為咗美國人民嘅福祉。為咗美國人民咧攞到最大嘅利益，喂，大班人支持佢喎，星哥。喂，但係唔係咁佢係人民選出嚟，佢而家人民啊繼續支持佢，更加支持佢。喂，有咩錯啊？超過70%係唔滿意佢嗰個而家嗰啲手法㗎喎。嗱，掉翻轉你講啫，70%係你嗰啲。你嗰咩民調嚟㗎？你嗰啲民調信嗰啲咩民調？教授民調咯。我識得大把朋友，哇！特朗普冇得頂啊，大佬你真係講笑啊！嗰啲侵粉啊嘛。你唔好理，人哋做得好我一定要支持。唔使講咁多。哇！佢而家又嚟咧，就係話咁你冇㗎，到最後係即係選票決定嘅啫。係啊，冇嘢㗎喎。民主社會就係咁㗎啦。雖然佢又冇得連任，但係問題佢嘅精神去到下一任，佢都可能會有個唔係啊，佢可能係有個傳承嘅人，都唔頂㗎嘛，即係跟翻佢路線嘅，好似佢女婿而家新嘅啦，或者佢舉個例Vance 我捧佢出嚟，就其實我背後咧就俾啲意見嘅，咁你話太上皇嘅都唔頂嘅，咁你唔知㗎嘛，你唔知㗎嘛。哇，咁好啦，喂，原來喺早幾日講咗啦，宣佈啦，向丹麥、挪威、瑞典、法國、德國、英國、荷蘭、芬蘭
輸美嘅產品加徵10% 關稅。我哋開天殺價落地還錢。好，跟住6月1號起提高到25%。其實呢啲關稅嘅嘢佢都係開天殺價落地還錢啦。開頭點止啊，大佬100%、200%都噏得出㗎啦。而家10零個%喎，嗱台灣都係15啫嘛，講到最後咁都算係咁啦。咁咧就除非咧就你北約啊，你呢啲咁咪又係講緊咧，嗱又係講緊雕俾我，又係講緊雕啫嘛，靠客㗎啫。喂，其實可唔可以咁樣咧？我就好覺得管治嗱，我講道理嚇，管治仍然係丹麥嘅，但係國防我美國參與多啲。咁點解你成日話俄羅斯會搞，中國會搞嘛係嘛？你唔驚人搞先講啊你。佢而家係咁講嘅啫喎，你做乜一定要搶人哋嘅地方啫？係咯。你話你好啦危險啊，我一定要嚟保護你啊！係咯係咯，喂人哋都冇人搞我，你話我危險嘅啫喎，老細。你咪大聲講喺加靈蘭鄰近嘅地方，我哋長期擺個航母艦喺度啦嘛。你咪擺喺度夠咯，人哋係咪真係咁危險先？你講嘅啫嘛。咁而家又係真係唔知嗰個落地還錢係點樣啊？你講嗰個講數嘅啫，呢個係嘛？呢個真係呢個商業社會嘅嘢，而家邊度跟得切啦？睇下點啦，係嘛？咁我唔知㗎。係啊，頭先你講到話嗰個台灣而家傾到咧就係15%啊。係啊。咁點解咧？咁就係因為咧台灣咧就會投資2500億美金，加2500億嘅信保基金去美國喎。咪咯，即係講錢嘅啫喎，都係講數啫，都係講數，都係講雕嘅啫，我都係刀槍。咁日本又係啦嚇，又係全世界都係啦，要攞幾多錢去美國？哇！真係啲咁其實即係你美國係有本錢，真係用佢嘅經濟實力同你講雕嘅。你個經濟實力後邊個軍事實力啊嘛。你咪唔好嚟咯，你冇傾啦。你打我，你夠膽你打我，夠啦。我打你，你還拖啦。我冇話打你啊，不過我掉翻轉，我加你200% 咯。你頂得順咪頂咯，頂唔順唔使關事㗎。呢啲純粹係經濟實力嚟㗎咋。係咯。喂，我加你200%都關稅啦。咁你話你唔信你加頭先我幫你頭先15%好啦。哦，得 OK。算啦，就翻轉頭啦。呢啲都係講錢啫。嗱，真係打我覺得唔會嘅。邊度關軍事實力事？但係當然軍事實力係我都話，但係佢唔需要用到個招。用啲經濟實力已經打沉你啦，咁咪同你講雕啫嘛，到最後係。咁你冇計㗎，你咪唔好同我傾咯，我加200關稅啊。係啊。咁你點啊？係啊，你唔好賣俾我咯。唔係我掉翻轉你買我啲晶片，我收你300% 關稅，咁你唔好買咯，咁點啊？唔買啊！你唔買咯，你自己做啊。咪咯，係嘛？或者你嗰啲晶片嗱，你喺台灣啲晶片，我收你300% 進口稅咯，你唔好賣咯。咁咪靠客咯，唔係冇嘅，大家都係即係大家都。即係商業社會啦，大家都要即係大家都有互利互用啦，睇下點樣攞個中間攞個對大家嚟講最一個攞個。呢啲係正常嘅，其實我覺得正常係嘛？但係有時去到某啲道德層面裏邊，哇唔係咁喎，可以咁樣。哇而家佢搞一個自己嘅即係撇開聯合國嗰啲叫和平咩啊？和平組織喎，係揾紮國家嚟我哋自己玩。係啊，唔玩聯合國。係啊，咁其實咩意思咧？最主要咧就係話，因為你嗰個中英美法蘇嗰度咧係有有一個投棄權或者反對咧，你就行唔到啊嘛。咁但係咧呢度唔係喎，美國佬話晒事喎，你唔聽我講啊？唔係，即係問題呢個歷史遺留落嚟㗎啦。得個常任理事國得5個。咁而你求其有一個你唔聽理事頂，你就一世冇得玩。我哋依家一定有㗎嗱，大家知道啦，起碼呢度都2、3個集團喺度啦，係嘛？呢5個地方都係嘛？咁實有㗎關乎即係呢啲集團嘅利益裏邊，一定唔係棄權就係反對㗎啦，係嘛？咁啊過唔到咯，過唔到㗎啦。係喎，咁啊冇㗎啦噃，冇㗎啦，冇第二個方法㗎咯喎。咁咪自己搞咯，咪咯。即係有派軍艦去，冇呢個即係呢個呢個國際政治嘅嗰個國際國際政治嘅嘢就真係更加複雜啦，我哋都唔識講啦呢啲嘢。唉，但係大家即係慢慢去即係以前我哋講到咧就係話
美國啊、歐美啊，成日話喂你哋呢班友啊你極權國家，你哋要依法例啊，要有人權啊，有道德啊咁樣。而家反而係我哋中國俄羅斯成日話俾個佬冇喎，冇跟喎。你冇啫嘛，唔跟我遊戲規則喎，而家冇所謂㗎。你又卡住我，我卡住你啫嘛，係嘛？好啦，堅哥，台灣有咩想講啊？台灣咧就特別就冇嘅，而家形勢都係咁噶啦。咁咧問題最新聽見咧，嗱有兩樣嘢好得意嘅，即係柯文哲而家嚇，即係放鴿出嚟好兇狠喎，咁兇狠喎。佢話：唉，你國民黨，唉，唔好以為你自己唔好高估你實力啊！大罷免32-0，唉，因為大家想救我㗎咋，你唔好高估你自己實力啊！咁樣講嘢㗎喎，咁同埋立咗個功先。唔係啊，咁啊佢認死認屁啦。咁啊，咁然後咧佢就喐啊蔣萬安喎，佢話蔣萬安咧推嗰個即係學童嘅免費午餐嘅政策，咁啊好受歡迎嘅。跟住佢又一句，唉蔣萬安呢啲咩免費午餐嘢，選票嘅啫，我直情咁講嘢。咁你真係邊個即係？係咪即係喺度吹下水，攞多啲籌碼，如果要合作係嘛？似乎佢即係佢有即係以前嗰個柯文哲又翻嚟咯。即係一俾人放翻金出嚟，好似佢當好似真係完全冇機會告到我你嘅，你好似完全冇罪，同埋你講到咁大，你又好似同當時即係藍白合傾唔掂數嗰陣時嗰個柯文哲又翻嚟，咁到最後係咪？即係做人係咪要謙卑啲咧？嗱，你到最後你咁樣搞，你估藍白合冚，最後都可能又反台嘅啫喎。嗱，如果你柯文哲仲係咁嘅態度，2028你藍白合都合唔到喎。你一合唔到，咁啊多謝你㗎咯喎。即係另外個政黨會多謝你啦。咁我哋就冇所謂嘅，我哋就唔關我哋事啦。我哋冇發生嘅啫。咁但係即係你問我，我又覺得，喂，即係。民眾黨都謙卑咗一輪，我覺得都幾值得乜嘢咁，但係你柯文哲咁樣，你又真係你又趕緊啲人走嘅啫喎，即係我自己就唔係太過欣賞阿柯文哲啦，即係你話你講到你咁巴閉嘅話，咁就係喂問題係喂你單官司未完㗎，你講咁多嘢，唔好以為你甩咗身啊！真係你以為真係你自己咩啊？勝訴啊！喂，你以為大罷免真係關晒你事啊？喂，我又唔係咁睇。嗱，我又唔敢講話國民黨有乜嘢，咁但係其實係講真，其實係民進黨太離譜啫，係嘛？關咩事啊？咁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賴清德就俾人彈劾啦。咁咧就21號定22、23號我唔記得啦。咁咧就呢幾日嘅啫嘛。係啦，咁就要去立法會咧，就要即係上去啦，俾人捉上去啦。但係佢又決定唔上去。係咯，唉，真係就係簽咗。我就話唔去就唔去。咁你呢位阿賴生，你真係姓賴喎。真係我唔識講啊！真係。咁即係如果我係台灣選民，我就真係即係容不下呢個即係。呢啲咁賴皮嘅行動啊！即係佢嘅講法就係，我又冇貪污有剩，有你咪邊度值得俾你彈劾啦？有你咪告我啦！你又唔夠3分2選票，你又一定彈劾唔到㗎啦！你做乜咁樣？喂，呢個世界唔係咁嘅，係嘛？呢個世界唔係咁嘅。係啊，如果你冇問題，你咪上嚟解釋咯，係嘛？即係你覺得我唔夠2/3有權用到盡。即係你民進黨永個思維就係你有權用到盡。咁但係問題係你大罷免又係咁，你有個罷免權，你又要用到盡。你話喂你罷免我唔到，你吹我唔漲，我睬都唔睬你，你又係有權用到盡。咁但係問題，當人哋係立法藍白用佢個立法議員僅有個權力做翻佢應該嘅嘢，你就話人哋玩晒譜。咁你點啊？又話人亂政，咁你真係做人真係唔可以太過雙重標準嘅。嗱，呢個我講嘅。OK，好嘛？OK，大家再留意落去啦。係啦，睇下點啦。留心啦，係嘛？係啦嘛。仲有咩補充？暫時冇。OK，咁我哋到此為止啦。好啊。OK，下次再見，拜拜。